到啦。到有咗太多。超高啊！其實佢仲有會喐㗎喎。係啊，哇！你行先。哇！好驚我會跌咗個電話出去啊！會㗎。喂，你一齊出去，1、2個3。哇！好搞笑喎！哇！ What is this？有媽媽，我看住爸爸。哇！我看唔見。喺個曼谷街頭度坐緊呢個獨獨啊！我最中意。好食啊！而家我哋好肚餓，所以你講咩泰文啊？係啊。哇！勁啊！啲嘢俾你。咩嚟㗎？你個俾你。有意思。喂，你估到我嗰個，你估到你自己嗰個。買咩咧？ Thank you，ขอบคุณนะคะบ๊ายบาย我要試下睇下先啊，而家有正個爆啊！哇！你最中意嗰啲嘢喎？哇！爭少少。做得好好啊！啊係。正經啦。我覺得好似跟住水。冇啊，另一首。你點多次？佢就紅色。你諗多次係咳咗佢。90匹啊！即係，幾十蚊。 20幾蚊啊！我廿幾蚊。即係魔術界嗰個㗎。呢個都係25匹，即係30啊呢個。啊30大嘅呢個。即係咩？你自己夾過要飲喎，OK？行。飲。有影。勁型。公雞碗。放公雞碗。呢個叫咩湯咩啊 ？Twister。你睇下，我哋行呢個 Central World，由天光行到去天黑，小心啊，唔好撲親啊！10分鐘路程就收2嚿水啊！其實幾靚啊！點樣啊？點樣啊？揾到啦！揾到啦！睇下邊度啊？喺裏邊啊！哇！到粉紅色嘅水牛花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大隻啊，仲好臭添啊！係。有車啊，同埋曬啊！好啦，嘅嚟㗎。會影㗎。Oh my god！哇！好近啊！隻波飛機，大家手啦！哇！影先啊，小朋友。花好靚啊！笑一個，望住，笑一個。我嗰度影得好。有攞去炒飯嘅喎，你睇下佢買牛肉湯咁。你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！哇，好勁啊！你啊，佢就好舒服啊佢。同你一齊，你有挨落去瞓佢有冇皺蚊蚊啊？冇乜味啊！冇乜味佢。開始。喺泰國要飲咁大個可樂嘅，其其實都係一罐可樂變出嚟嘅，係咁大杯片嚟㗎，定係呢度都咁。啊，得㗎。有個彩虹。好大啊！超清楚啊！有啲咩特別啊？今次呢個彩虹，你講嚟聽。出嚟就係個火車站，好安靜啊！咁咯。I want my camera.
走啦。喂 ，very good， 買 nice。什麼菜㗎？時間夾開嘢食先。我哋嚟啦 ，One and Over 睇車啊！你咁咪一條龍，哇！假火乾，好唔好食先？有一個夜市，有一個夜市食嘢，唔好諗啦，好肚餓。係華人開始緊㗎啦，好開始。喺泰國冇理由唔食榴蓮，好，所以喺呢個畫面。咪係喎。哇！唔係而家係華人個嘟嘟好大風。今日佢得到的士，的到的士，咩假嘅沙灘？真㗎，真㗎。哇！你哋有咕嚕啦，你咕嚕埋佢啦。點解你兩隻手唔喺張床度？你快啲咕嚕埋係咪？係啊。冇啦，已經有啦。千千萬啲蟹。這魚色。呢個姐姐就喺度炭燒魷魚啦。得俾媽媽試埋先，爸爸都要試一啖。等我試一啖啫。唔係啊，真係好味。喂，等我試一啖啊！咁正啊！呢個跟爸爸攞嘅。又大鬼啦，得。我食唔晒係啊呢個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市正，唔講得笑。好試真喎！